而家講一講啊，因為咧，即係阿床哥放大假啊嘛，咁我哋就每人送咗一個放大假禮物俾佢。係你個禮物。咁我個禮物就係我幫佢 plan 一個盲盒嘅旅行。係。咁啊，我講完之後咧，喂，你個盲盒係咩程度先？係釘姐都唔知嘅。釘姐唔知㗎，佢哋全部人都唔知㗎。你係臨出發你先俾個成個 plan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佢哋今朝出發上機前先知㗎咋，但係我驚，因為佢哋早機嚟㗎。唔係老實講，拍片就話咁玩啫。唔係啊，你唔撚係拍片，你玩乜撚嘢盲盒啊？好玩啊，好玩啊！因為點講？因為咧，其實咧我知道釘姐咧係想去日本嘅，佢係想去東京嘅。哦。咁但係因為我又考量過咧，佢想去迪士尼，即係釘姐係想去迪士尼嘅。係啊。但我考量過姐佢係反迪士尼人士嚟㗎嘛，佢而家。唔係啊。東京迪士尼同香港迪士尼係兩樣嘢嚟㗎。有問過，我有叫釘姐問過，你不如問下娜姐會唔會想去東京迪士尼啊？娜姐一口反鳩咗。唔撚去，小朋友係有時要逼下佢嘅，佢先知自己中意啲咩。我唔撚知，總之我聽小朋友唔可以下下就住。我唔理，我聽咗佢哋表面嘅證供就係話佢哋係唔撚想，即係娜姐唔想去迪士尼嘅。跟住我又計咗數，屌床哥又啱啱去完去完東京啊嘛，去東京翻嚟同我一齊翻嚟啊嘛。咁又去東京嘅話，咁床哥一定係閪面㗎啦，一定係屌又窿撚咗㗎啦。床哥，你除咗屋企之外，邊度都冇所謂。我唔撚知，即係我就有見及此呢兩條友咧，佢哋係唔應該去東京會覺得好撚悶㗎啦，即係作為一個我係一個盲盒 planner 啦，係你基於多方考量，我都覺得東京係悶悶地㗎啦，去撚到即係除咗個迪士尼之外，我都對釘姐嚟講一定係好嘅，佢係想去，咁但係我就喺度諗。唔係老實講啊，我 plan 嘅話咧，你會點啊？唔諗床哥㗎啦，我都好少諗佢，直接諗釘姐㗎啦。其實你諗下咁多年嚟最需要去旅行嗰個係邊個？其實係釘姐同埋娜姐嘅，我覺得係，所以我都唔係話唔偏釘姐嘅，我係床哥係1成啦，係，我反而係娜姐多，娜姐係6成嘅，係，釘姐3成。床哥得翻1成嘅啫，我係唔係點樣考量，唔係點樣考量，係啦，咁啊我就 plan 咗一個都贏咗㗎啦，就 plan 咗個名古屋行程俾佢嘅。名古屋。咁但係又好死唔死咧，因為咧其實咧佢係夾咗阿娜姐呢個新年檔期，係所有嘢都好撚柒貴。我自己本身咧都諗住年初4咧就出發㗎啦。我自己都諗住去嘅，會慳啊！老實講，先唔係真係好撚貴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個酒店好撚慳咯，好撚貴啊！你同埋嗰個檔期，新年呢個檔期係好撚敷啊！佢俾啫嘛，係雖然係佢俾啫，但係我作為一個點講，喂佢一家大細3條友，你如果咁樣嘅話，好撚金啊！我自己都唔好忍心要搞到啲嘢咁撚貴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寶貴嘅回憶，你再多錢都買唔到。唔係嗱，我經過多方嘅考量嘅，因為咧其實我都收到風，佢哋咧係想浸溫泉嘅。咁名古屋其實係有好多溫泉鄉噶嘛，成個日本都多㗎。係啦，咁我又屌，但係你又諗下，即係我本身係有諗住幫佢哋 book 嗰啲真係嗰啲溫泉酒店，即係下女嗰啲溫泉酒店。但係你要諗下，嗰啲去到方圓10里都冇乜嘢嘅，淨係得間酒店，跟住就浸溫泉俾你超足1日。揸車。係啦，所以就會好撚麻煩，拖住個細啦，又揦住啲篋啦，跟住去到真係住1晚酒店，爽1晚嘅啫喎。幫佢 book 埋車咯。我有諗過㗎，我都有諗過啊，但係嗰條數又再貴好多啦，你明唔明啊？都話唔使你。你係唔得，我幫佢諗埋呢啲嘢，屌你最後佢唔撚找數點算啊？你明唔明？喂，屌你咁撚，我冇叫你 book 到咁撚貴喎，你唔撚找數，撲街，咁撚貴，床哥係做得出，佢一定做得出啦呢條撚嘢。然之後我綜合晒所有嘢，跟住我就揾咗一間喺名古屋市最近呢個市中心附近係好繁榮，乜撚都有嘅溫泉酒店。仲要佢係有露天風呂嘅，真係正宗溫泉嘅區嘅溫泉酒店。仲係啊，佢係標榜喺市區嘅溫泉酒店係擁有天然溫泉，仲要係露天風呂嚟嘅。OK， 但係佢嗰間嘢，佢嗰間，跟住我就 book，我就本身呢間都好撚敷噶啦 ，book 唔鳩到噶啦，我喺 Agoda 咧係 book 唔到噶啦，呢間已經我轉撚咗幾個嗰啲第三方平台先至 book 到。
跟住嗰陣時我已經我可以做嘅我已經做撚晒啦，因為佢 book 到嗰啲房型咧，基本上係冇撚晒㗎啦，得翻一兩間嗰啲叫做雙人房。跟住咧我就撳2個大人1個小朋友，佢又俾喎，佢俾喎，即係有啲佢係唔撚俾同一個 size 嘅房，佢淨係話可以入住2個大人嘅啫。但係有啲同一個 size 房咧，佢又俾你入住埋個細路㗎喎。跟住我知道出地事，因為我都識睇嗰啲 size 嗰啲尺寸㗎嘛。你知道全日本嗰度21M 度啦，15平方米嘅咋，佢嗰度係15平方米嘅咋。屌我睇啦，然之後我有人性，我計撚15平方一個人都嫌窄啦。大概85尺到啦，15平方你乘翻10啦，大概係150尺左右。我睇佢個房型簡介係150，我知我 book 嗰時因為我心諗出地先，唔係啊，我 book 完嘅時候咧，我都心諗應該問抽喎，其實，但係嗰下冇啊，因為如果再諗咧，佢價錢就再貴啦，又有機會 book 唔鳩到啦，因為市內冇有機會冇得住，你住到，但係就揾唔到溫泉酒店咯。哦，冇得浸溫泉咯，就會咁，但係佢哋係好想浸溫泉噶嘛。咁你如果你夾硬要去嗰啲即係郊鄉少少嗰啲又煩啊嘛，咁最好就梗係喺市區度揾咗一間溫泉酒店啦。咁我 book 完之後，我心諗喂都好似奶奶地嘅喎，跟住我就 send email。我 send email 去，唔係其實唔係 send，我 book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喺嗰個備註嗰度寫話有冇機會可以加到一張 extra bed，因為你有見過啲酒店想做，但係物理上做唔到應該。咁點樣加？我係有落咗個 remark 嘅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加到張小童嘅床啦。跟住我都唔係好放心噶啦，我再 send email 去俾佢嗰間酒店官方嘅 official 嗰度，再同佢講我 book 撚咗呢間房噶啦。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加到張床啊？唔撚覆我嘅，冇覆過。然之後我再去 Flash 嗰度再揾啊 IG 嗰啲乜撚柒都揾晒，又係 send 同一段嘢俾佢，全部唔覆你，冇撚覆過我噶。即係我要做嘅嘢，我已經做撚晒嘅。我只能夠講，希望佢哋一家3口係可以即係親密少少啦。喺呢個旅程裏面，你親密少少。因為我都有諗過，喂，如果你雙人床唔得，去到可唔可以轉twin 啊，即係 twin bed 2張床，起碼可以床嗰一張，跟住釘姐華姐一張，咁就舒服啲嘛。係。去到都冇得轉，因為我有同釘姐講，我知道你間房一定係閪冧㗎啦。但係你去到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轉到啦，同前台講。但係我前台話轉唔鳩到。佢咁多日啦，都係住呢間。係啊。冇房噶啦，屌你！我有諗過俾佢喺度住2-3日，跟住去住真係好撚正嘅溫泉酒店啊！但係發覺唔撚得啊！一來屌你個老母，你真係黐撚線啊！我屌，我已經盡撚咗力噶啦，屌！但係我只能夠講嗱，呢間溫泉酒店個評分咧係好撚高嘅，係好撚高嘅。都係一個人住啊嘛。係好撚高，所以呢啲嘢只能夠係取捨啦，將就可能夜晚瞓覺要親密少少，但係你宏觀成個嘢，即係 overall 成間酒店佢有呢個溫泉啦，有得俾你冰火啦，最重要係咩啊？佢係有得免費狂任食拉麵㗎間酒店，我唔知咁撚正啊！我唔知佢哋覺得呢個，我唔知佢哋覺得呢個任食拉麵係咪一個賣點？一日3餐食拉麵咯咁，屌你！黐孖筋！我出去食好嘢啦，仲能夠留一日。嗱，我特登幫佢哋加，即係令到為咗成件事個觀感好少少咧，我幫佢哋加埋錢，去包埋佢哋嘅早餐㗎啦。佢哋3家。好老實講，酒店早餐咧，正常係唔加嘅，正常都係出去食會好少。唔係，加酒店早餐嗰啲係勁撚，即係加酒店早餐嗰啲，可能你商務啊嗰啲咧。你費事煩，即係嗱嗱脆搞掂。酒店早餐，哇，係弱智先加啦，只能夠講。我只能夠講加成嚿水喎。我唔知加幾多啊，仲正路係加成嚿水啊。我喺我能力範圍內，我做得嘅嘢我已經做撚晒㗎啦。你係有心嘅，我已經做撚晒，唔係因為唔係啊，你 book 唔到啦，真係 book，我已經睇咗好撚柒多間㗎啦，你咁鬼住唔好名古屋啊！唔得啊，已經因為你已經諗唔到嘢，你東京大阪佢哋去過，東京又冇麻麻地，跟住仲有啲咩你係可以去福岡我都睇過啊。咩考量嗰啲咩 KK Day 嗰啲有啊，我包晒成架車幫佢遊福岡啊嗰類咯。咁好撚棘喎！我覺得佢哋都需要少少私人時間去探索下呢個新城市，同埋我覺得對於佢哋嚟講，新鮮嘅地方係呢個地方，佢哋所有人都未去過嘅。即係明哥係床哥、釘姐、華姐都未去過啊嘛，都新鮮啊嘛。我之前第一次去名古屋咧，係
因為我係覺得好撚悶嘅。係好悶㗎，係好悶㗎。我係，估係，但係我幫佢 plan 等到好撚多嘢搞啊！唯一值得去就係名古屋近嘅吉卜力。嗱，吉卜力咧，我喺度同大家透露埋啦，係有嘅，因為其實都難 book 嘅，我就幫佢 book。係喎，我上次即係你有透露過，跟住我上次問，因為吉卜力咧，佢入場券一張啦，跟住入邊啲場館有另一張㗎喎。係佢本身呢個場咧係已經包咗3個場館你可以去到㗎啦，有2個咧係真係搶唔到買唔到嘅，有2個去唔到嘅啫，有3個嘅去到嘅。係啦，咁我都有同佢講㗎啦，咁呢個跟住咧我係即係吉卜力，我去名古屋嘅時候咧。我都係去唔到嘅，太搶手搶唔到啦。跟住就有另一個咧，我本身都想去嘅，但係就因為好似唔係好啱我 level 啊。佢係全亞洲得2座嘅啫，呢個主題樂園係馬來西亞同埋名古屋先有嘅啫，就係呢個Legoland。Legoland。係啦，咁我嗰陣時去名古屋都冇去到，咁我今次見到有娜姐喺度咧，我專登幫佢加個 Legoland 落去。佢而家知晒啲行程。佢已經知晒㗎啦，我成個 run down 掉咗俾佢㗎啦，已經。有機會唔跟。你唔嗱，我唔跟係可以嘅，但係已經門票嗰啲我已經幫你 book 好晒啦，買好晒啦，你就係帶個人去嘅啫，係啦。咁我都有留翻啲時間俾佢自己去探索下名古屋嘅，因為名古屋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地方，係雖然可能唔係話太多嘢玩，但係你要玩嘅嘢佢都有嘅，即係 shopping 啊、食嘢啊，即係可能名古屋城啊。周邊最緊要係白川鄉，呢個咁撚靚嘅地方係點都要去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即係佢哋去嗰陣時唔知啲雪仲。我覺得2月中佢哋過2日去應該都仲有嘅。應該有嘅。應該仲有嘅。咁啊，白川鄉呢個咁撚靚嘅地方，我覺得係要去。咩10大咩名勝景點啊？係啊，係幾好㗎，所以。要嘅。係啦，白川鄉係因為我自己去名古屋，我覺得最值得去嘅咧，都係白川鄉嘅啫。咁有呢個又加翻分，即係個加分咯，所以加分嘅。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佢個行，始終佢哋嗰個日程太短啦，佢好似去得嗰6日。唔係我想問下佢溫泉酒店啊，佢有冇啲咩休憩地區嘅？即係我哋去嗰啲溫泉啦，係咪啊？佢會有啲位俾你瞓㗎嘛？我唔知佢呢個有冇喎。如果有可能床哥就自己走去嗰度瞓啊？我應該嗰5日都係瞓喺嗰度。應該唔會嘅。唔係你老實，應該我都幾肯定瞓到。係2個人都逼啊嗰個位，不過佢哋有解決方法㗎啦。咁就得㗎啦，咪床哥都醒爬㗎嘛。咪去到呢啲位咧，你跟住個廊行。係。你遇到啲咩突發咧，你又自己執生。係。咁樣就朗你先啦。係啦，即係基本配置。即係嗱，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需要咁樣，即係你可以有個旅行團，但係你唔使個導遊，你有個廊俾你跟住先，你可以跟或者可以唔跟。所有嘢準備晒俾你咧，你去到咧有啲咩突發咧，自己執生。我覺得咁樣係一個即係半旅行團啦，半冒險。係啦，自由行再加一半嘅旅行團安排咧，其實係幾好啊，有得搞。我遲啲有冇機會我哋開個 JFFT 旅行社咧，係專玩呢啲盲盒。你夠膽你想挑戰嘅話就，我會俾個廊你自己去跟，你跟又得，唔跟又得咁樣。飛又幫你買咗㗎啦，係你去。